今日落雨濕濕，天寒地凍，帶大家嚟到高柏睇呢個展銷廳。展銷廳晨早公開咗啦，使鬼睇你咩？囂張，知我咩料咧？今日獨家率先帶大家嚟到 ICC 睇呢個 Sierra Sea 巨型會所世界 Resorts World 住客會所公用花園遊樂地方，就係呢3樣嘢已經加埋有148萬尺。咁148萬尺到底係一個咩概念？就係148個1萬尺。咁佢 total 咧就係有168樣消閒嘅設施。你睇到我哋喺呢個模型兜圈又再兜圈，兜圈又再兜圈，因為佢係新鴻基歷年以嚟最大嘅一個園林會所項目。就係會所都分咗3大主題。首先要介紹嘅就梗係會所嘅水上遊樂設施啦。咁呢個室內游泳池同埋室外游泳池咧就肯定係基本操作啦。咁但係佢咧仲有埋俾小朋友玩嘅上滑梯啦，同埋 Jacuzzi 啦。咁游完水出嚟咧，我哋去到下一個景點咧，佢就叫 Woodland 啦。咁佢主要咧就係綠化為主題嘅。咁呢度咧有個環綠單車徑，咁你可以咁樣踩單車，踩到嚟呢個田園燒烤嗰度咧燒嘢食㗎。咁你見到呢個巴士站咧，其實佢已經落成咗啦。好啦，你落完巴士之後咧，咁樣行翻屋企咧，經過呢個舒適嘅候車室，再咁樣翻屋企咧，就會經過一田嘅超市，可以買埋餸之後咧，就經過呢個大門口，咁你就可以翻屋企噶啦。